我一日做到晚，唯一即係有啲即係個人嘅即係享受嘅咁講法啦，即係個人覺得開心啲嘅就係擔住支煙喺呢度嘅時候，咁你連呢樣嘢嗱，我真係聽過啲咁講法，你連我呢個權利你都剝奪埋，你啱唔啱先咁？即係咁樣，咁我哋係咪要做到咁咧？大家好，多謝收睇我曾鈺成同埋 K 林志恩博士同大家討論下香港拗緊乜。K 啊，禁煙控煙嘅問題好似拗極拗唔完喎。係啊，咁我諗好多咧，即係觀眾都會同意控煙禁煙嘅大方向嘅。咁但係細節上面咧，其實呢排都唔少討論啦。咁就包括咧，即係早前推出嘅控煙10招啦，同埋咧。近呢幾日咧就特別多議員關注咧嗰個就係公屋咧係咪應該要設一個無煙層？咁有啲議員就擔心會唔會令到公屋輪候時間更加長咧，或者令到個公屋個輪候準則就更加複雜咧咁樣。咁雖然我同曾生都唔食煙啦，咁但係我哋都可以咧從一個公共政策啦，同一個經濟嘅角度去睇下，究竟咧即係公屋無煙層啦，同埋控煙10招咧會對個社會有啲咩影響嘅？咁啊先講下公屋無煙層先啦。嗱，咁我睇翻咧即係。吸煙與健康委員會咧，佢哋主要就提咗有幾個理據，即係點解要建議一個無煙層啦。咁第一咧就係其實呢一個即係措施咧，就主要係針對一啲所謂叫二手煙。咁因為咧就有啲公屋居民就投訴啦，就話雖然咧即係其實公屋公共範圍就唔可以食煙嘅，咁但係有啲人可能喺屋企食煙啦，就飄咗個隔離屋，咁有啲鄰居就話：我深受即係二手煙嘅即係危害。咁至於咧第二個嘅理據咧，就係阿湯修齊主席講㗎啦。咁佢就話咧，其實咧有一啲租客咧，即係你接受咗個公屋嘅公共資助咧，其實你都要遵守翻一啲相應嘅規則嘅。咁佢就引述美國咧部分公共房屋嘅例子啦，就有啲租客咧其實都係唔可以食煙嘅，即係都有個禁煙嘅規則啦。咁呢個即係我睇翻一啲美國法例咧，咁就源自於即係擔心有火警啊，或者一啲公共健康二手煙等等嘅理據嘅。咁啊，曾生點睇公屋無煙層呢樣嘢咧？我對啊湯修齊主席咧就好敬佩嘅，但係唔好意思啦，我覺得呢個主意咧，我就認為行唔通嘅。咁啊嗱，咁咧我哋先唔講嗰啲即係新建成，即將入伙嗰啲公屋嚇，喺嗰啲地方一早劃定有無煙層行唔得通，一陣間再傾呢個。我哋先係即住緊嗰啲，我喺度住緊，係啊，我係可能我唔食煙，哎呀隔離嗰度成日飄啲煙過嚟咁樣，咁啊好討厭咁。好啦，你而家忽然間喺我嗰座嘅公屋嗰度咧設個無煙層，咁你可以想像下佢嗰個擾民嘅程度係點樣？嗱，我咧係頂唔順嗰個呢個即係隔離個吸煙，最好咧就我呢層就劃咗做無煙層。咁譬如我周圍隔離左右吸煙嗰啲咧，就趕晒去即係可以吸煙嗰啲層次啦。咁我安樂啦。但係咧，如果唔係，如果萬一不幸我呢層劃咗做可以吸煙嘅，咁點辦咧？咁可能咧就呢個主管當局就話唔緊要啊，我呢個即係話吸煙嘅就只准嚟呢層啫，就冇話你唔吸煙嘅唔住得。咁對我有咩好處啊？反為多咗更加即係有啲唔吸煙嗰啲搬走，更加多吸煙嗰啲走埋，你咪對我仲差。咁仲有喎，如果我唔吸煙嘅，呢層劃咗係可以吸煙，我坐咗喺處我唔走咧，就壓咗呢個單位喎。你可以想象下，如果嗰層即係講到底咧，而家唔吸煙嘅係比吸煙嘅多好多噶嘛？理論上個比例應該起碼係9:1啦，係咪啊？即係咁樣。咁你嗰啲唔吸煙嘅，佢佔咗嗰個可以吸煙嗰層，佢唔想走，咁我住得好地地，可能喺度住咗20幾30年啦。你而家要我搬走，咁啊好麻煩噶嘛。咁壓咗喺樹，咁你嗰啲吸煙嗰啲又去唔到㗎嘛。咁所以我諗咧，即係住緊喺度嘅，即係已經有住戶嘅呢啲公屋，你忽然間要劃一啲無煙層咧，我認為係即係行唔通。咁所以有啲議員就建議啦，就話即係與其劃一個無煙層，咁點解唔用翻而家嗰個扣分制？因為公屋譬如你高空雜物
等等，其實都會扣分嘅。咁如果二手煙影響到鄰居，可唔可以加入埋喺個現成嗰個扣分制入邊咧？咁就好過即係畫一個無煙層出嚟，因為佢哋首先第一就擔心咧，即係呢個控煙手段會唔會所謂有啲極端啊？因為喺議員角度嚟講，其實公屋都係一個即係叫基本權利啦。冇錯。咁你冇理由用呢一個基本權利嚟去即係作為一個控煙嘅手段。咁因為如果咁樣係咪即係話吸煙嘅人咧，其實佢就即係冇權去住公屋，又甚至就係話會唔會係一個家庭入邊只要有一個人吸煙，成個家庭咧就冇辦法去申請公屋咧？因為呢一個政策咧，即係長遠嚟講有機會就係推到全層公屋噶嘛。即係佢而家當然話係無煙層啦，咁但係將來咧即係有機會就係話會唔會有成棟公屋咧，其實都係禁煙嘅。咁呢個你又點睇咧？曾生？呢一個我就唔同意嘅，即係剛才講話引述即係美國嗰個情況。咁啊，我所知咧，亦都唔係美國話所有凡親有政府資助嘅房屋咧，都唔準食煙嘅。因為咧，你即係去到今日，無論吸煙對健康嘅害處有幾大都好，已經係醫學上證明晒。但係咧，吸煙咧，始終唔係一個違法嘅行為，係咪？即係我哋而家唔係話要做到你食煙係犯法嘅，唔係咁啊嘛。我哋而家係不停咁縮小你可以度吸煙嘅嗰啲地方嘅範圍，咁解啫。咁而且咧，即係亦都有啲人咁講啦，即係譬如你住喺公屋嘅好多都係基層嘅市民。咁我真係我認識一啲，即係嗱，每次政府即係要加呢個煙稅啊，或者再要增加呢啲，陣間我哋都講下啲控煙嘅措施嘅時候咧，我都聽到一啲基層嘅街坊咧係好大怨言，因為咁我又了解嗱，我自己都好討厭吸煙嘅，譬如有時你去到有啲商場啊，有啲酒樓咁，你行佢後樓梯咧，哇！嗰啲伙計坐咗喺處吸煙，咁你唔吸煙嘅人咧，當然係好即係覺得好討厭啦。但係你又諗一諗，我即係見到佢哋喂，即係好似你睇到佢吸煙嗰個就係 relax 嘅時間。冇錯，差唔多。喂，我一日做到晚，唯一即係有啲即係個人嘅即係享受嘅咁講法啦，即係個人覺得開心啲嘅，就係擔住支煙喺呢度嘅時候。咁你連呢樣嘢嗱，我真係聽過你咁講法，你連我呢個權利你都剝奪埋，你啱唔啱先咁？即係咁樣。咁我哋係咪要做到咁咧？好啦，嗱，扣分去到點先扣分咧？因為你譬如話喺佢自己單位裏邊，佢係可以食煙喎。咁啊，無論佢一個人食煙又好，或者成家人，多數都唔會成家人嘅，所以真係一個人食煙。佢食煙食到咩程度先至係會影響到隔離咧？同埋會唔會好難去之後去查呢件事咧？係嘛？你好難有證據嘅喎，你嗰一刻發生啫嘛，啲煙飄過嚟。冇錯啦。同埋就算無煙層都可以喺上下。係咯。咁你係咪嗰個話即係好認為俾二手煙影響咗個住戶講咗就算咧？即係佢話嗱，我隔離嗰個吸煙，所以我呢度就聞到煙味啦。咁你就扣佢分咧，好難嘅喎。咁所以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咧，你第一我就唔贊成，最終嘅目的係要所有公共屋邨禁晒煙。咁呢個樣我認為對我哋嘅基層嘅家庭、基層市民咧，我認為係即係剝奪咗佢一啲嘅權利。我同意嘅都，因為我覺得咧，因為你呢個公屋所謂叫做透過公屋作為一個方法去做禁煙，其實真係最主要影響係基層嘛。咁就變咗可能有啲階級上面唔係好公平，咁變咗我住私樓就可以食煙，即係住公屋就冇權食煙，即係呢個又真係好唔公平。你即係我要再講啦，我對湯主席好尊敬嘅。你嘅講法話你公屋居民。你攞咗政府嘅一啲好處，咁你都應該有啲責任做翻啲嘢咁。咁我諗呢樣嘢咧，即係我哋都好難咁去，即係用呢條道理嚟到去推行呢個政策。因為好坦白講，即係我哋成日都講啦，即係我哋亦都唔應該歧視嗰啲任何，譬如話攞綜援嘅人啊，甚至我哋啲長者嚇，即係咩2蚊乘車優惠都攞咗好處嘅喎。咁我哋有啲咩責任要做翻咧？即係要計呢啲數咧。
我認為好難計。如果我睇翻美國嗰個措施咧，咁阿湯主席都講得冇錯，其實只係部分嘅公共屋邨，佢係叫做 Public Housing Authorities 管理嘅公共屋邨啫。咁至於其他咧，其實就冇呢個咁樣嘅規例嘅。咁另外咧，就我睇過2018年嘅資料啦，咁可能而家會有啲更新啦。就係2018年嘅時候咧，就其實佢就淨係禁傳統煙嘅啫，即係講緊你講美國係啦 PHA 嗰啲。咁譬如電子煙嗰啲咧，就照可以食嘅喺公共屋邨。咁呢個係第二個分別，即係或者第二個我哋需要釐清嘅問題就係咪公共屋邨連即係電子煙都唔得啦，喺屋企入邊食。因為佢主要就係佢禁嗰個目的。剛才你已經講咗啦，佢即係呢個美國嗰個 case 咧，佢禁目的咧，第一係即係減少啲發生火警嘅，同埋嗰個維護個屋邨嘅成本啦，係啦，同埋咧即係減少二手煙嘅影響。咁所以譬如你電子煙咧，對呢方面就即係嗰個危害不大，佢咪唔禁咯。咁同埋咧就幾有趣個位咧，就係美國咧佢公共屋邨嘅分配咧係唔可以事先咧問嗰個人究竟你係咪吸煙者嘅，因為咧其實你就唔係禁咗佢成個人俾佢食煙啊嘛，你只不過係唔俾佢喺公屋入邊食啫嘛。如果你問佢係咪 smoker， 咁我如果喺街度食，咁你係咪有人唔俾我申請公屋？咁所以佢個制度咧就係佢照俾晒所有人入去住先嘅。咁可能我估佢嗰個即係實質執行就係你違反咗就再有大啲懲處咯。即係俾你入去住，但係你唔準食，唔準裏邊食煙。係啦，所以都要再補充一下咧。剛才我哋講話最終公屋全部禁煙咧，你都唔能夠做。就算你真係全部公屋禁煙，你都唔能夠話任何家庭，如果你有人食煙，你就喪失咗申請公屋資格，唔得嘅喎。不過你話俾你知嗱，你而家申請公屋啊，好啦，你如果攞到公屋單位，你住入去咧，你唔能夠喺裏邊食煙㗎。咁你最多只係咁講嘅啫。咁我哋認為後邊呢樣嘢，我認為都唔合理嘅。咁好啦，頭先阿曾生講啦，就話即係我哋而家傾緊嗰樣嘢，就喺現有嘅公共屋邨就設幾層係無煙層啦。咁呢個好難去即係執行到啦。咁但係至於之後如果有啲新嘅屋邨落成咗啦，咁嗰啲係咪可以做一個無煙屋邨咧？即係嗰個執行上面會唔會容易咗咧？又嗱，如果成個屋邨都無煙咧，就我哋正話嘅問題啦。你即係變咗剝奪咗有啲即係真係基層市民佢一個權利啦。好啦。新嘅屋邨設無煙層得唔得咧？咁嗱，即係你表面睇起上嚟咧，就比而家已經有人住緊嘅咧，就應該容易處理好多。因為我話咗俾你聽喎，嗱呢層咧，譬如邊層就係唔準吸煙嘅。咁如果你要吸煙咧，對唔住啦，嗰啲單位咧，你唔能夠編配㗎啦，即係咁樣。你可以咁講法，但係咧嗱，我純粹從算術嘅角度嚟睇啫，行唔通。行唔通，你設幾多嗰啲無煙層，或者你調翻轉咧，因為可以吸煙嘅層次點都一定少好多嘅。譬如你一座屋邨，假如話佢有30層咁講啊，你攞幾多層出嚟係俾嗰啲要吸煙嘅人可以申請嘅咧？你攞幾多咧？嗱，譬如你假如又簡單啲計，譬如一層有30個單位，好啦，我呢度有30層，我攞2層出嚟，攞60個單位出嚟。呢啲咧係吸煙嘅咧，你只能夠申請呢啲。喂，咁未必一定真係有60個吸煙家庭嘅喎。咁如果有61個點啊？第61個你點咧？你唔俾佢啊？喂，對唔住啊，嗱呢座你冇份㗎啦咁啊。因為咧你就塞佢去嗰啲無煙層，就唔準你食煙咧。即係你要住你就唔好食啦。你就住就唔好食啦，係咪必咁咧？好啦，調翻轉，如果冇咁多咧，譬如我劃咗呢2層。係吸煙嘅，有60個單位，假如得50個家庭係食煙嘅申請咗，咁其他嗰10個你點啊？就夾硬塞嗰啲唔吸煙嘅落去啊？要佢捱佢哋周圍嗰啲二手煙啊？因為有佢吉咗佢啊，咁浪費公屋資源。咁就可能排得仲耐。冇錯，係。除非你本身已經好多公屋，咁你就可以咁樣做。唔係你好多公屋咧，你都影響咗佢輪候嘅次序嘅喎。嗱，譬如我食煙嘅，你唔食煙嘅，本來大家都係差唔多㗎啦個時間，啱排到嗰陣，原來剩低嗰啲單位冚唪唥唔準食煙嘅喎，咁你咪要排先啦。同埋而家我想講公屋輪候咧，都有一啲快隊，即係都幾複雜㗎咯。即係如果再加埋食煙同唔食煙，又係
多條隊，因為譬如有屋企有長者啊嗰啲，其實又可以輪快啲嘅。咁哇嗰條數學即係究竟點樣計先可以即係用最有效嘅方法去編配到公屋咧？雖然唔好意思，我認為行唔通，我認為行唔通啦呢條橋。咁跟住我哋又講下控煙十招啦，曾生點睇咧？我哋可以講下嗱，即係我諗咧有一啲咧大原則就其實大部分議員都贊成嘅嗰10招入邊，因為有一啲比較即係general 少少啦，譬如就係話加強宣傳啊，或者排隊唔可以食煙，即係壓縮嗰個可以食煙範圍。咁呢啲大原則咧，其實就算係譬如自由黨嘅本身即係有啲好重視即係吸煙自由嘅議員咧，佢都話呢啲原則佢哋係唔反對嘅。咁反而咧即係而家個問題就係可能係加煙稅啊，同埋禁一啲即係我哋叫果味煙嗰度咧，就係比較大爭議嘅。咁所以亦都有啲議員就話啦與其我哋控煙10招所謂叫捆綁式咁樣一次過喺立法會過咧，咁點解唔拆開佢有個政策優次，即係先處理咗譬如一啲私煙啊等等嘅問題先，跟住先至再處理爭議性比較大啲嘅咧？咁阿曾生係點睇？我完全同意呢個咁樣即係分優次嘅呢個做法。李正話都講咗啦，有一啲咧其實就社會上應該比較容易有共識嘅，譬如擴大多啲喺公共嘅地方，譬如剛才講話排隊，咁的確係喎，你一隊人喺度排緊隊，你中間有一兩個食煙咧，對一齊排隊嘅人，我又唔能夠避開，你唔能行開嘅，係咪？咁係好大影響嘅。咁所以有一啲嗱，又譬如話醫院入口附近嗰啲公眾地方，咁亦都係啊！即係你醫院大家都期望應該有一個更加健康啲嘅環境。嗱，咁所以增加多一啲呢啲即係禁煙嘅公眾場所嘅範圍，我認為呢個係即刻可以做。係呢個就我認為冇乜大嘅爭議嘅。好啦，咁呢個第一類。第二類咧就係大家都應該冇爭議嘅，即係社會上大多數人啦。但係執行起上嚟咧，就唔係咁易，譬如你話禁私煙，即係通過加煙稅，加煙稅咧，你反為會即係你可以話即係幫咗啲私煙咩點啦。咁同埋咧呢個所謂白牌煙呢樣嘢，又近呢幾年先至流行起上嚟。咁要執我都唔係好明，點解唔可以根絕咧？咁樣，喂，佢明目張膽㗎喎，你擺喺啲即係正式嘅。無論士多好或者呢個街邊嘅呢個賣煙嘅檔口好，擺到明，擺出嚟有牌子，個價錢咧仲低過嗰個煙稅，咁你點可能咧？你冇可能嗰啲煙商即係蝕本嚟到賣噶嘛？咁所以肯定係嗰度有人逃稅噶啦。點解唔可以執到咧？我唔明。咁嗱，所以呢個第二類就係呢啲即係執法嘅問題，即係其實有法律喺度嘅。咁點樣可以真係有效地即係執行到咧？咁樣同埋第二類入邊咧，亦都有一啲係即係可能同其他政策會唔會有一啲矛盾？因為譬如講開水煙啦，或者我哋所謂叫加味煙啦，咁而家有一啲譬如酒吧嘅即係老細就話哇其實有啲旅客咧嚟到香港咧，即係想去酒吧，因為好多第二啲國家都可以食即係水煙嘅，咁會唔會又同我哋推廣旅遊業又有個矛盾咧？咁呢個亦都係即係其中一類咧，個控煙10招入邊有嘅一啲爭議。呢個我會認係第三類，真係有得拗嘅。正話我哋講即係第二類咧，就係你點樣去加強執法嘅？呢個法律已經清清楚楚喺度噶啦。你一定係要完稅噶嘛？你啲香煙你唔完稅根本就係犯法嘅，係咪？你哋點樣執法？但係呢一樣嘢咧，我認為有得拗。即係你禁邊啲？譬如話嗰啲咩叫咩水煙啊？加味煙啊等等，呢啲係咪應該禁咧？咁當然而家咧呢個係有爭論。我亦都睇到即係聽過一啲意見咧。亦唔係唔合理，即係話你拗話喂，人哋有啲外國遊客佢慣咗，或者佢拎住佢自己嘅電子煙嚟，佢自己食嗰啲嘢嘅喎，你都唔去禁佢，即係你而家你唔止禁賣，你仲禁佢自己用添，即係自己管有添咁樣，咁咧就我亦聽到一啲意見覺得喂呢個誇大咗啦，即係會唔會因為咁咧就真係影響咗香港嘅旅遊業咧？有幾多遊客咧佢會因為喂？唔得喎，嚟到香港咧，原來就唔準食呢啲嘢喎，於是我就唔嚟啦咁。
會唔會真係咁咧？調翻轉咧，會唔會更加多遊客咧會覺得好喎，去到嗰度咧係冚唪唥冇喎呢啲乾淨喎咁所以嗱呢個咧係有爭議嘅。咁我覺得呢一個咧就不妨即係遲一啲，即係真係喺社會上去充分討論先。但係你即係第一類即刻做，即係你擴大嗰個禁煙範圍。第二類你就我諗係最麻煩嘅一類，即係最複雜嘅類。你點樣去執行？即係執法咧，使到冇人可以即係流亡，即係咁樣。同埋煙稅嗰度，我唔知應該係歸類係邊類啦。因為煙稅咧，其實睇翻前年嘅經驗咧，就係真正嘅稅收咧，就同政府估計嘅有啲差距。即係少咗。係啦，咁同埋亦都嗰個邊際效益唔係好高。即係雖然你都係叫減咗少咗人食煙，但係你係啦，唔係減好多，即係你透過加咗。即係煙稅令到，但係政府收入又少咗，但係嗰個實質效益又唔係多，咁所以即係你再加落去，究竟嗰個所謂叫需求嘅彈性，即係有啲人所謂話叫做對煙個需求彈性係好低嘅，咁你就算加咧，啲人都係照食㗎啦，即係一係就買即係白牌煙或者私煙㗎啦咁樣。咁呢一個我覺得又係要睇翻之前嘅數據先判定到，就唔係淨係加就一定係有效控煙㗎喎。係啊，我哋而家嗰個吸煙人口比率咧就係去到9.1係咪？係，即係9.1%。咁就即係好似你話咁講咧，就即係比起上一次幾多年前啊，即係9.8嗰個幾多年前啊，即係減得唔好多。我就覺得去到而家呢個地步咧，可能呢9.1吸煙人士咧就都係嗰啲即係講得。即係難聽啲，即係煙殘，即係已經係即係好企硬慣晒嘅嗰啲煙民，即係佢，哎呀，你點樣我都即係要想辦法要食煙㗎啦。咁所以你越係壓縮得，即係嗰個百分比越低咧，嗰個難度其實越大嘅。咁你靠呢個加煙稅咧，就正話都講咗啦。你有一個可能有一個唔好嘅一個副作用，你就會反而會助長咗啲私煙啊、白牌煙啊嗰啲咯。咁點俾矛盾指數啊，曾生？我諗俾3分啦，因為嗱，一方面即係我相信吸煙危害健康，社會係共識。應該控煙，應該盡量即係讓呢個我哋嘅整個社會吸煙嗰個比例、人數比例要越嚟越少。呢個我諗係有共識嘅，咁但係一落實到具體嘅一啲政策嘅時候咧，嗰個爭議咧係唔容易解決嘅。我就會睇下邊個政策。如果頭先講控煙實招咧，我覺得譬如果真係唔係捆綁式嘅，即係佢係先做咗一啲爭議性冇咁大嘅咧，咁我就會俾個矛盾指數係3分。但係我覺得公屋嗰個無煙層嘅矛盾指數就會高啲，我會俾4分嘅。因為始終咧，我覺得有少少家長式管治嘅感覺，就係好似即係有某一啲公民質素嘅人，即係先至可以住公屋，同埋真係實質上個執行上面係我覺得好大困難嘅。咁所以就睇下講邊個政策。咁希望咧，即係其他觀眾咧，即係就住呢一個嘅控煙問題咧，都可以留言啦，分享下，即係無論係煙民啦定唔係煙民都好，你哋嘅意見係點樣嘅？咁繼續 like、share 同埋 follow 啦。下個星期再見，拜拜。拜拜。